今日就應該係第10堂係啦。咁啊，應該我哋仲有理論上仲有3堂啦。咁我哋應該會上多少少嘅。咁啊，隨你自己啊。咁如果你覺得出席得夠，你想走堂咧都冇所謂嘅，即係最尾嗰2堂啊，即係加落去嘅啫，得唔得？係啦。咁我哋因為最多係13堂，係啦。咁我會再加多2堂啦，就係、加多去23號同埋26號啦。7月啊？6月得唔得？係啦，夾唔晒嘛，係啦。咁但係咧當然啦，我會咧純粹6月23號、26號咧係即係可能講下 project 嗰啲。咁 project 嗰啲咧，你睇下做唔做啦，10%，唔係好多，係啦，到時候唔算太多啊。咁當然啦，即係俾你輕鬆下啫。如果你話咦，翻到嚟就係理論上翻到6月19嘅啫。翻到6月9，記得我一個人，因為之前係咩啊？因為之前俾上年7月係上年耐啲嘅。你啊上年7月仲得翻你嘅原因。係啊，因為有啲科係長啲嘅嘛，呢科短啲嘅。有冇個可能就係上年係一邊分佢就冇限制疫情喺度。係啊，冇限制呢個。但係因為有啲人唔知道今日每堂。係冇錯，所以我到時會講嘅。咁啊，一記得講㗎嘛。係啊，咁我會喺 WhatsApp group 度講嘅，到時放心啊。係啦，咁應該就到時啦，即係你今堂好啦，下堂都好啦，我哋會都係做啲計分嘅，係啦。咁就我哋今日會做呢個 Lab 7嘅，係啦。咁啊，你可以喺 Moodle 上面去望一望啦。咁呢度咧，我哋咧今堂就會做一個 touch 啦、multi touch 啦，同埋 gesture 嘅嘢，純粹係做嗰啲效果㗎。即係其實你有陣時候用 Android 手機啊，或者 iOS 都好啦，可以用2隻手指嚟去 touch 個 mon 㗎嘛。2隻手指去滑動個 mon 㗎嘛。咁其實就係做今堂就係做呢個啫。咁當然我哋做嗰個效果咧就梗唔係好即係為做而做啦，做俾你睇個效果去摸索一下啦，得唔得？係啦。咁同埋個 touch 係咩嚟嘅？即係解掂啦。咁譬如我掂個熒幕，掂某個按鈕，佢就會變咗另一樣嘢嘅，即係純粹係做呢個效果嘅啫。即係等同於你如果要設計一隻 game，咦，我要去拖拉喎，去 touch 佢喎，咁就做呢個其中一個功能啦，係啦。咁另外咧，我哋仲有一個咧叫 gesture 嘅，咁你通常少聽啲嘅呢個字啊，叫 gesture 啦。咁通常就係個手勢嘅動作，係啦。咁陣間我哋就做呢幾樣嘢啦。咁唔係好長嘅啫，其實係啦。算叫輕鬆啦。咁但係咧，你記住啦，我哋呢一個都計分嘅，我覺得計重啲嘅呢一個，佢唔知計10幾% 嘅呢個。啊，雖然我冇標明嘅，係啦。而家呢份我記得係計15% 嘅。係，雖然我冇嗱，我而家標翻啦，係啦，咁起碼你知道啦。咁所以就應該今堂同埋下堂咧，下堂應該我就會俾份 IA 你哋嘅，係啦。咁我會俾少 tips 啦，又好似上次咁啦，係啦。咁當然份 IA 好長㗎，係啦，有 MC，跟住又有又係嗰個實習啦，係啦。咁其實就基於今堂嘅嘢嘅，係啦。咁所以你要知道，因為我哋開始叫做。之前講過啦，你要識得轉頁啦，轉分頁就係你撳個按鈕，佢彈去第2頁嘅，即係除咗彈去網址之外咧，就彈去一個新嘅你開咗嘅 page， 係啦。咁呢個我哋就做呢幾樣嘢，咁啦。咁我哋就做 Lab 7，咁你可以下載咗呢個 PDF 啦，係啦。咁我調校過嚟嘅，應該容易啲嘅。咁另外就個 Android Studio 啦，都係一樣啦，係啦。咁嗱，你會見到咧，我哋咧嗰份 lab 咧 lab 7係啦 ，lab 7咧，咁頭先都講過啦，我哋會有個主頁面，我哋會有3個按鈕嘅，咁呢個就係今堂嗰3個功能，你一撳落去就跳去另一頁，就去到適當嘅功能啦，咁去試嘅啫，其實都係啦，咁啊其實就係做呢幾樣嘢嘅啫，唔算話太難嘅，我覺得係啦。
得唔得？咁如果應該有時間咧，我就講埋嗰個 IA 啦，因為你哋應該我哋星期四就會做 IA 嘅，咁所以我都會提大家星期四一定要翻，係啦。因為星期四嗰份 IA 咧，就個個都唔同嘅，又係你要做你自己嘅頁面啊，即係好似當自己介紹自己咁樣咧，整一份 CV 咧介紹自己咯。你可以加啲圖入去，加啲文字入去又得，係啦，咁樣嘅嘢咯，係啦。OK，咁就慢慢來啊。咁我哋就你可以下載晒，即係執行咗嗰個 Android Studio。晏晝嗰堂係啦，咁我哋慢慢來啊，等大家安裝咗先啊。係啦，快啲開機啊！快啲，我開始㗎啦。係啊，啱啊。邊人時間少少啊嘛。書我聽你講啊，你當我係邊個？以前咁撚個都唔肯聽佢講啊，而家師兄你嗰啲過分，呢種人，啲收完佢咁之後，啲人好耐下。攞佢咁撚熱嘅，我開到最大。你咪會唔會打風啊？呢個禮拜，哇係打，我真係係啊，打一個風球，啊，係啊，咁啊，你記住啊，如果我哋星期四假設打風啦，咁你梗係順延一堂啦。咁如果係打阿新 Sir 打定輸數咁樣，你睇嚟你都唔係，唔好咁講，係，我就七到講，係咯，可能係一號風球啊，就唔係，係會打嘅，會打。點都會打嘅，點解咁講？係會打。我睇咗好耐嘅啦。阿 Sir 吹台灣喎，阿 Sir 唔係，幾尺遠㗎？唔係，暫時都未知。嗱，你可以咧，嗱，純粹貨你， Windy 啊嘛，係啦，你就知嘅，係啦，地理學好。係 Windy，咩？以前中學讀地理 Windy 呢個好啊，係啊，用呢個，中性地理啊。都明白，都一齊中四，傻啊你都。我讀到中七地理，係啦。咁你見到咧，好似好無聊。我而家錄緊影，但係喺度講地理。阿 Sir 心諗點都會打㗎啦，打幾多號啊？可能打一號收皮啊嘛。唔會，你見到喺呢度嘅個風球，我哋係講緊個風眼，我想涼啲啊，大佬。最涼啦，搞到校晒全部最高啦。即係我話出邊嘅溫度。哦，咁上水成34好似。哇！我每日都去監測緊。阿 Sir 我嚟講，頂盡3號收皮，頂盡3號玩就係你夾即係你同一曬。你話自從幾年之邊個風係勁，全部啲3號風球啦，嗰個風係勁，差啲啊！唔係啊，星期六有機會掛8號嘅，星期六啊。所謂㗎。咁星期四真係唔翻啊！如果我星期六打8，咁梗係冇影響啦。點解星期四點解星期五？好，喺安裝 Android Studio 咧，阿 Sir 表示你真係冇啊，梗係寫咗聲，冇所謂嘅，冇所謂，冇所謂。食點解有邊絲？跟住 Lab 7啊，Moodle。Yeah。阿 Sir 你幾時教我做翻前個咧？應間即刻做，即做，去呢份緊要啲，呢份15%嘅，撈都唔撈啊！係啊，正常嘅，頭先都係咁。
如果你兩個做團，唔好似有啲人就攞啲俾我，我哋俾你哋，佢唔撚嬲我點啊？我哋啲係唔嬲我自己一日。阿 Sir 同你講成講啲嘢，有冇當風球？咁啊，琴日當風球。係。今日9號啊！今日9號風球點解翻嚟啊？今日即係10號啊，冇翻嚟啦。唔係，前日係7號風球。有呢咁嘅嘢，stop 佢。好，嗱，咁我慢慢嚟啊，嗱，咁就嗱，你可以跟住筆記做都得嘅，唔算太難嘅呢份嘢，係啦。咁就嗱，你一開始啦，都係一樣啦。今次咧開翻 MTV activity 係啦，咁你跟翻筆記啦，係啦。咁啊 new project 係啦，咁啊 MTV activity， 咁你記住今次咧，我哋要開多幾個界面嘅，一陣間要都幾煩㗎，你唔好撈亂啊。咁你就打翻，你就複製翻啲嘢啦。喂，咁啊 M7 啦，咁我哋要 touch 同埋叫 gesture， 咁你照複製嘅啫。咁都一樣啦。Java， 咁啊 API 30係啦。咁你 OK 咗咧，就可以撳呢一個 finish。係啦，照抄筆記。係啦 ，MTV activity，OK， 係啦。咁你記住都係啦，你要開咗佢啦。嗱，我開咗佢先喎。咁你要撈一陣嘅，記住。OK， 咁啊 finish。咁啊，等佢撈完個 Gradle 先啦。唔使嘅，唔使。放大。API 30就得㗎。係。緊房有嘢搞，好，咁你記住啊，你等佢撈晒右下角嗰條巴先啊，係啦，跟住先做嘢啊。咁啊，第一陣啦，要耐啲嘅第一次。咁嗱，我講一講啦。咁啊，你記緊啦，都係一樣。咁啊，陣間你就改下，即係做個 icon 啦，自己。咁啊，同埋你個 Apps 都可以改個名嘅。係啦，咁啊，除此之外咧，咁今堂個 lab 咧，因為要你要做4個 page 嘅，所以咧你要咧做個背景顏色，做幾多都冇所謂嘅，即係好似呢個綠色、藍色，咁啊紅色、粉紅色冇所謂啊，咩顏色都得，總之唔同就得㗎啦。OK， 係啦，你唔好全部黑色啦，如果唔係大鑊嘅陣間，啲字顯示唔到出嚟。咁你自己執整佢啦，陣間。咁我都會做一次個 background colour 嘅，咁個 icon 你自己整啦，好冇？係啦。咁咧嗱，我哋咧，你一陣間等佢撈完之後啦，咁啊，你要整多3嚿嘢嘅，係啦。咁啊 MTV activity， 咁咧嗱，陣間要整呢三嚿嘢嘅，咁你記住點樣起啊？係啦。咁啊，等佢撈埋先啦，我。係啦。因為3年未過期啦，冇因為過期啊，係咯。你做乜咁就啲嘢？阿 Sir 的湯唔生嘅渣。係。咁你唔好食嘢喎，今日冇食 lunch 同你講。好，
嚟啦，咁啊嗱，你等下撈完之後啦，咁啊嗱，我哋要開咧三個 NTV activity 嘅，係啦，嚟啦 ，OK，嚟啦，跟住啊，咁之前你大家做過嘅，咁啊嗱，如果你未得嘅話咧，你都望一望啦，陣間你做跟住翻啦，咁啊 file new， 然後有一個咧叫做咧activity。係啦，咁啊叫 MTV activity， 係啊嗱，呢啲做過㗎，係啦。咁你記住，如果你自己做 project 開分頁咧，就用呢一個嘅，係啦 MTV activity 啦。然後咧，佢個筆記同你講咧，淨係呢個名咧改做 touch activity。記住你打上去或者你複製佢啦，係啦。你要重複做3個出嚟嘅，係啦，係啦 ，touch activity，OK，再嚟多一次啊，咁啊，你等佢撈完啦，好啊，跟住 new， 跟住 activity，MTV activity。係啊，筆記嗰3個啊，呢個 touch activity、multi-touch activity 同埋 gesture activity 係啦。你撳完一個之後啦，佢撈咗兩個，佢會撈咗兩個 file 嘅，咁你唔使理佢住啦。咁你再整多一個，再整多兩個，咁啊再撳多一次啦。new 跟住 activity、MTV activity 再來多一次。咁個名咧，今次叫做 multi-touch activity， 係啦。咁啊，再嚟個點解夏天咧MTV activity， 係啊，整多3個出嚟啊，係啦 ，new 啦，然後咧 activity、MTV activity， 係啦。嗰啲嚟啦。咁嗱，你總共咧就應該起咗咧，而家總共有8個檔案嘅，係啦，即係4對啊。係啦，咁你要小心啲撳啊，因為上面有啊，跟住下邊就空晒，跟住就有冇嘅？一啲做嘅係啦，咁應該起咗好多個㗎。有啲太靚啦，呢啲先係實際上嘅咁咗。所以佢喺邊邊嘅咧都係啦。夠啦，其他係喺下幕，佢俾我跟住打波仔嚟，打波仔開地，啱你啊你。加開業就可以去對面，真係死。識你嘅咩？即係我呢度咪佢 OK， 佢都係佢俾我睇呢啲。佢哋先 OK， 因為好似咧呢個，佢先10個多嘅 OK， 俾人搞3個出嚟，都唔覺得係過萬3次先到，最難揾頭嘅。嗰個係佢嚟㗎嘛，所以就係傾到落嚟，好難少人哋知佢有啲人買300蚊抽魚，係咪啊？關係你開公司佢嘅話，因為你翻到馬路喎，你睇下馬路度，你應該點樣金毛唔係你睇下呢個，你睇呢個一份喺馬路，即係人哋啲爭幾遠，分馬路，翻去馬路影相真係第一次。可能300蚊少過年資咧，幫佢控制佢。好，嗱，咁我就繼續開始啊。
咁嗱，你應該而家咧就有八個頁啦，係啦，即係4 pair 啦，咁早啊先。係啦。咁咧嗱，我哋咧就要整3個按鈕嘅，係啦。咁但係整3個按鈕之前咧，咁啊記住你改翻呢4頁嘅顏色啦，背景顏色啊，都要改啊。係全部都要唔同嘅。你問下係啊。教書嘅。咁啊，首先呢度 Activity Main， 咁樣可以撳到呢個先，係㗎，正。我同都有嘢做㗎。係啦，你點樣褪過去咧？係啊，你真係碌過去嘅，即係你揾個碌咧碌過去啦，即係呢個係其中一個方法啊，即係最方便嘅咧，其實你 mouse 上下碌碌，係啦。一號風球點都有，一號風球要。咁咧，我哋改顏色咧，你就開翻呢個啦。咁啊，記住啊，再講一次 Activity Main， 然後你自己有需要咧，就喺呢度改翻個 mode 啦，即係呢個模式啦。咁我而家用呢個啦。之後咧，如果背景就係呢度最底樓下有佢個 All Attribute， 係啦，撳一撳。我點解又要改啊？然後有個叫 Background， 係啦。咁你自己改個顏色啦，得唔得？盡量淺色啲啦，係啦，淺色啲。你哋春袋你啊？係啦，放心啊，嗱，我會再嚟多次啊，因為做4頁嘅，係啦。咁啊 ，Activity Touch， 你就自己改另一隻顏色啦。唔係啊，你要聽住先得㗎。All Attribute， 我真係唔使做嘢，聽你講咋。唔係啊，你要做啊。All Attribute 下面最底，咁 activity 咩？我改咗啦已經，你四個都係咁改嘅咋。係啊，唔同顏色就得㗎，最底係啊。All Attribute 有一個叫 Background 嘅，係啦。咁你自己改中意嘅顏色啦。總之四個頁面全部都唔同就得㗎。係 background 係點啊 Background 係啊，你自己改咩顏色都得㗎啦。我點乜轉？哇！做到邊啊？我陣間幫你過嚟，好快。係啊，啱啱開始咋。嗰啲要改啊？係冇錯，4頁都要改嘅。咁你改個淺色啲啦，我都改個淺色啲嘅。開個咩 Android Studio？ 係啊。呢嘢寫咗幾同要問啊？我想問呢度。誒，我哋過去幫下講 spec 我哋，然之後改你，即係我佢講嘢。咁你不如撳一撳速嗱，請你嚟啦，咁勁。你撳一就得㗎。即係點啊？呢個使唔使改呢個？呢個唔使㗎，呢個預設嗰啲按鈕界面話俾你聽，你上面有改得㗎啦，係啦。睇下先啊。我同你對話咩？咁我幫你啊。點 L 樣啊？你有想轉下色頭？學嘢要衫。嗰個揸法係咪改啊？唔使，個揸法冇得改嘅。啱你話嚟講。哎呀，呢啲天氣點解我講會瞓覺嘅？咁你咪唔好翻咯，好嗱，咁咧嗱，你改完顏色之後咧，咁你就可以真係開始啦。咁先整咧3個按鈕，咁你記住啊，你都係睇翻筆記嘅啫，其實係。我望下先。6號。好似你咁你咁低我。唔係啊，你跟翻佢啊，第一個啊可以。即係 New project， 跟住呢度咧，你跟住呢度啊。之後咁可以撳呢個啊，你跟翻英文得㗎啦。好，嗱我開始住啊。
咁咧嗱，你一開始用翻 Activity Main 先啦，因為記住最主要係呢個頁面啦，即係主頁啊，係啦，我哋簡稱。咁咧，我哋就撳翻呢一個位置，咁啊叫 Split 啦，係啦 ，Split。咁啊，你見到有啲曲喺度嘅，咁我哋咧就會按翻筆記，咁而家咧就要整3個按鈕，所以會有3個不同嘅啲曲喺度嘅，XML 啊，記住。咁咧，記住啦，都一樣啦。每一個按鈕咧有佢嘅 ID 名，跟住有佢一個功能叫 On Click， 即係同 Java 相通嘅。咁然後個文字就叫做 To Touch 啦，係啦，你中意叫 Touch 都冇所謂嘅。咁呢啲咧就係個位置上面係個理由，咁你複製晒佢得㗎啦。OK， 黐喺邊咧？黐喺呢度。原本 Hello World 個就冇咗㗎啦，咁我擺度。我幫你啊，係啊，第2頁呢扎曲，複製嘅啫。係啦，咁啊 copy 喺 activity main.xml， 等多一陣，等撈埋先右下角。係啊，係啦，複製喺邊度咧？原本嗰個文字咧，你踩咗佢得㗎啦，呢個踩咗佢得㗎。Hello World 我哋唔使嘅，黐喺呢度咁得㗎啦。OK。咁你見到佢右手邊咧，就會有3個按鈕喺度㗎啦。咁如果你見唔到咧，你拉翻佢出嚟啦。係啦。好，咁啊繼續啊。好嗱，咁你見到咧，正常紅色咧係啱嘅，但係撈埋撈多陣先唔得嘅，係啊，未撈完唔可以做嘅。你右下角咯，佢仲撈緊嘢嘛，係啊，放心。咁咧嗱，點解紅咗咧？嗱，記住啊，因為點解啊？因為呢個係設計界面嚟嘅啫，嗰啲按鈕嘅功能咧仲未做嘅，我哋係啦，咁所以佢係暫時紅咗啱嘅，係啦。咁當然啦，你啲曲咧俾你去複製啦。咁記住啊，到時你自己做 project 咧，咁就冇曲㗎啦，自己自由發揮嘅其實係啦，有 project 咯，個人 project 會叫做。金堂個人 project 唔係，金堂呢份係都係計分嘅。係啊，我啱啱睇計分我就做啊嘛，15%我先做。係啦，冇錯。你當大家而家暫時30幾度啦，差唔多㗎啦。唔係你要落，盡量落，令大家落高分啲嘅。冇，要高啲要求嘅，做啫，真係。佢老婆得㗎，係啊，定係啊，慢慢來得 OK。喂，呢個嗱，你試下一次啊。咁咧要起3個界面嘅，點樣起咧？嗱，我起第一個，你望住。New 啊嘛。係啦 ，New 啦。嗱，我複製咗佢先。咁啊，呢個。係個名唔同啫。個名咧係你複製呢個 finish 咁就得㗎啦。跟住你就如此去推咧，跟住之後仲有3個名嘅。哎呀，即係剩低嗰3個都要 copy 到我嚟。唔使，剩低嗰3個按鈕咧唔使 copy 過去嘅。好，你整埋佢啊。係啦。咁咧嗱，我哋咧個功能咧，咁啊 main activity.java 啦呢個位啦，咁啊複製去邊度咧？嗱，今次我冇話俾你聽嘅，專登。係啊。係啦，呢度咧你複製咗佢，咁記住啦，斜好咧，我哋嗰啲叫注釋 ，OK？ 咁你複製咗呢度呢一紮佢咯喎，黐喺邊度 ？main activity.java。咁黐喺邊度咧？嗱，記住之前咧做過幾次嘅，你睇記唔記到啦？嗱，首先呢4行咧幫我 delete 咗佢，係啦，冇乜用㗎呢個，因為會阻住你嘅人。係啦。
哇，唔係啊，我扮咗去呢度啦 ，main activity 啊 ，Java 呢個係啊，將呢4行跌咗去，通常唔好睇行數，因為個行數都唔同嘅。係啦，你試下下面咧睇筆記啊，筆記有嘅，係啦，踩咗去。咁你記住，我哋係一嚿一嚿咁啊嘢啦，叫 protect role 啦。咁你記住寫 Java 其中一個呢個啦。咁其實我哋仲有3個嘅，就係你會見到咧，呢度，因為我哋有3個按鈕咧，所以我哋有 to touch、to multi-touch screen 同埋 to gesture screen， 係啦，係我而家 copy 呢嚿，咁咧黐喺邊度咧？呢度係啦，咁啊喺呢嚿嘢下面啊。唔好咁大聲。咁咧嗱，你呢個位置咧，記住我哋逐嚿一嚿一嚿咁嘅嘢啦。我哋而家咧 copy 落去咧 ，total 有4嚿嘅，就係 on create， 跟住 to touch screen， 跟住 to multi-touch screen 同埋 to gesture screen 嘅。咁呢個咧就 import 嘅，係你 import 咗先啦。我嚟㗎啦，係啦。先呢個雞胸我係老尾我都3個百幾斤嘅，變化份，我揾咩價？係啦，咁應該係咁樣㗎，好似我而家咁問啊。點解我哋金毛蟲啫？咩金毛蟲？嗰啲如果金毛嘅字先係金毛蟲，即係呢度。係啦，叫 copy 喺個 Java 嗰個位置。係啦，唔係啊，呢啲使咪生嘅？嚟啊，繼續咩啊？咩點嘅？唔使㗎，注釋唔使，咁你要 import 咗佢嘅。係啦，如果你仲係紅咗咧，即係咁樣啦，紅咗咧，咁你記住你就要 import class 啊。未改顏色咩？你陣間先啦。係啊。阿水姨即係話你好做，出年邊個？係啦，之後開住佢準備 Java，係啦，冇錯。成段啊？係啊，成段啊，綠色嗰度啊。咁啊？係冇錯。開邊啊？尾二嗰個括弧後面啊。尾二呢度。係啦，你撳。尾二咩叫尾二啊？你嗰個叫尾3啊？係啊，係啊，係啊，撳個 Enter 掣啊。係。跟住係啊，冇錯。紅晒㗎，你要裝嘢㗎。裝咩啊？咩啊？點解啲 import 冇嘅？點解有，當我叫 import 咧，就係嗰個縮住咗嘛。裝咩啊？你寫個滑鼠輕輕揩一揩個 view 字啊，撳一撳個 view 字，有啦。係冇錯，呢個咧都係一樣，係。之後啦，之後做咩啊？係啦，咁啊等一陣啦，係啦，咁我刪咗呢個佢都幫你。係冇錯，咁你記住呢扎嘢係咩嚟嘅咧？呢扎嘢就係個功能啊，你要話俾個按鈕聽，我真係撳到嘛。係啦，咁撳嗰陣時候咧，佢就會飛去另一頁㗎啦。咁我哋飛去另一頁叫 New Intent， 得唔得？係啦，叫 intent 啊，即係叫轉頁啦。咁轉邊頁啊 ？Touch activity 係啦，因為撳 touch 咧就會轉去 touch activity。我哋頭先開咗另外3個分頁㗎嘛。我而家唔一樣。係。咁快啊？咩啊？做咗10、20分鐘，15分鐘。係啦。有呢個。咁咧嗱，之後繼續咯喎。咁呢個咧就係叫 intent 嘅轉頁啦。咁你當然啦，你可以測試佢啦。其實你唔測試都得嘅，因為應該冇乜點錯㗎啦。係啦。咁之後咧，我哋就嚟第一個咯喎。咁我哋做咗 to touch 呢個先。咁你幫我撳一撳呢一個 activity 底線 touch.xml 啊。咁啊，先設計個界面。係啦。阿 Sir， 我冇界面。咩啊？我冇界面。冇界面咁咪
你有啊，你撳錯啊，你 Java 嚟㗎，睇英文啊。哦，係啊，我 Golden Lab，你唔識英文有時候你唔好撳啦。係啊。 Golden Lab。咁咧嗱，我哋呢一個咧，呢一集曲咧，嗱俾咗你嘅啦又係。 300蚊答翻你。咁基本上咧，你複製呢度去得㗎啦。嗱，有啲難複製㗎，唔知點解。有啲驚。呢度。咁呢個字係咩嚟嘅咧？咁其實就係個文字嚟嘅啫，係啦。咁陣間咧，你撳落去嗰陣時咧，佢就會顯示翻個坐標出嚟。點解吸到咁嘅嘢啦？係啊，你試多幾次啊，複製多幾次啊，跟住之後佢得㗎啦。試多幾次得㗎啦，你放大少少啦。我係逆向機咁。咁你唔好用啦。係有啲難嘅。阿 Sir，你介唔介意 Lens Go 翻我哋咁樣講難過幾次？唔係吸到嘅，吸到嘅。即係開機啦。係啦。咁你就撳翻呢個 split， 係啦，每次都係啊。如果你要打曲嘅話，咁你就喺呢個下面位置啦。係啦。咁你就複製落去啦。係啦。咁你記住呢個位咧，嗱你暫時咧佢就會顯示呢個 touch 出嚟嘅，咁啊正常㗎。陣間咧我哋撳呢個 touch 咧，佢就會轉咗做一個坐標嘅。咁記住個功能上面咧就係喺 Java 度做嘅，呢個我哋界面就係 XML 啊。係啦，得唔得？咁啊呢個就係個界面啦，係啦。好，得唔得？呢個 copy 喺呢度，activity touch， 我幫你睇下先。哦。呢度咧，等我一陣啊。有啲攰，可唔可以做當不緊？天氣係咁嘅。得 OK 啊。等一陣，望一望先。嗱，我檢查一下大家先啊。檢查我都唔得。你唔睇啦。你啱啦，你同我一樣啊。好啊，唔該你。好，咁就得啦。嗱，有啲同學你未複製，咁啊，你整埋佢啦。咁啊，嗱，你記住，你設計完呢個界面之後咧，咁啊做功能㗎啦，每次都係咁啊。咁啊 ，touch activity 頭先講過啦，我哋陣間咧會試嗰陣時候咧，撳呢個 touch， 佢就會轉咗做坐標嘅，即係做個轉換啊。咁你見到咧啡色嗰個位置，嗱我俾咗你㗎啦。咁咧其實就係會個意思啊，你會見到啦。首先佢一 touch on touch 呢個位置一掂，佢就會轉咗做坐標，係啦 XY 坐標，係啦。咁佢根據啲咩 XY 坐標啊？就係個 location 啊，係啦。咩叫 location 啊？其實就係個界面上面咧，每一個位都係坐標嚟噶嘛，係啦。咁所以因應翻個界面啦，係啦。嗱，你複製咗佢先啦，呢個位啊，有機會 error 㗎，係。咁你就複製喺呢度。嗱，首先將呢4個移軌咗去。呢兩個唔睇。淨係啡色嗰啲位置，係啦。如果好紅咧，可能又係啲括弧問題。咁啊，記住 touch activity， 叫 Java 啊呢個位啊，係啦。咁然後將呢4行咧又 delete 咗佢先，係啦。咁啊嗱，你黐嗰陣時候咧就黐翻喺呢度，咁啊撳個 tab 掣，咁啊清楚啲啦。係啦，好紅嘅。正常嘅，點解啊？因為你要 import 嘢嘛，次次都係㗎啦。記住撳一撳 import，跟住 import，
要順時序撳落去㗎。唔使嘅，你中意啦。問題係都係仲有一個紅啊嘛。係啦，仲有一個紅係正常嘅。啊，咁我冇嘢啦。係啦。咁啊點解啊？嗱，你要話翻俾佢聽咧，你呢個功能啊 ，touch activity 啊，.java 啊，呢個嘅界面係啲乜嘢？係啦，點解啊？嗱，記住啊，嗱，盡量睇英文啦，因為咧我而家係講緊個 layout 啊，即係個界面，係啦。咁咧嗱，你要加一樣嘢落去嘅，呢個筆記冇講嘅，係啦，呢一度，咁你跟住我咯喎。上面咧嗱，你去翻呢個 activity 底線 touch.xml 個 ID 咧，而家叫 main 啊嘛，係啦，改翻佢叫做 activity touch， 係啦，嗱你 copy 完之後咧，去翻呢一個，係啦，跟住呢個字，你個 ID 啊，要轉翻做呢個，得唔得？咩啊？點解我冇呢段嘢？你冇嗰段嘢啊？幫你望下先。哦，因為你冇複製啊。唔係啊，好似有。冇啊，喺度啊。唔係啊，好似複製錯地方。係咩？你複製錯地方啊？阿 Sir，你不如就幫我做下成份啦。哦，你複製咗喺度。係嘛？係啦。你話咧怪怪地。阿 Sir，你都幫我做下成份嘅。好撚煩啊，Sir！哇，又粗口啊， Sir 啦。嗌佢出口啦。啱啊，跟住上堂啲片我會 po 上 YouTube 嘅。係上次都 po 咗啦。po 上 YouTube 咯。都係粗口嘅。係啊，我照 po 㗎咋，唔理。呢個點解粗口嘅？係啊。好嗱，咁啊嗱，你應該咧而家咧。你改咗個 activity touch 之後咧，呢個 ID 啊，咁你記住每逢呢個咧最頂咧就叫 layout， 係啦，即係叫界頁面或者叫界面啦。咁你之後咧而家咧就冇紅色啦，得唔得？咁但係咧你見到咧黃色咧呢個位置咧嗱正常嘅，佢冇紅就得㗎啦。黃色咧純粹同你講，喂，你段嘢好似唔係好正規喎，即係寫得啊。係啦，但係照 run 到嘅，放心，冇紅色就得㗎啦。係啦，寫得唔係好邏，即係唔係叫好邏，唔係好靚仔，好合邏輯啊。係啦，咁啊，但唔使理嘅。OK。咁嗱，你可以試一次先嘅。嗱，因為我哋呢個係第一個功能啦，叫做 touch activity 啦。你可以撳個 play 掣試下嘅。係啦，或者你撳 Shift F10啦。冇。係啦，知冇嘢做。有冇係㗎都？咁你等佢一陣啦，因為你撈第一次咧要撈好耐嘅。你撳咗今次之後，下次咧撳嗰陣時候快啲嘛。水啊定係？你又準備上水浪鳩？冇咁大聲啊！手上水啊！上水啊！中國嚟㗎。多謝。好翻嘅。係。得咁啊？有啲咁嘅。睇到我一陣啊！有冇睇㗎？咁我儲分用㗎嘛，我呢個紙啊嘛。你咪柒咯賣。高分叻好耐。我答佢都啱。我真係答條一啫嘛。嗰陣時佢拖住咗啦，但係而家落翻去啦。中二啊？哇！啲好難嘅，唔係真係我咁你 OK 嘅，但係真係好難。呢個好難。係咯，得冇住啊！有非關注。點解兩先唔係平快嘅？呢條女嘅 X 呢樣有咩唔同啊 X 我有咩？女係現任 ，X 係前任。
嗰個第一次。你驚唔驚你都冇？呢樣嘢係。但係佢收錢咧，佢實啦食屎啊！因為我冇即係你一場。呢度啊，下次呢度教咧嗱呢度啦，佢想跟住呢度啦，呢邊算得你，跟住咧拎到有張泥仔嘅多，係一支嘢嚟嘅，咁背講嘢。喂，係啊，你咁咧你試過拋邊字？咁咯，咩話？咁咪呢度啦，你點？計你生意，我自己揀你。我會6成，有冇1、2你有冇3個以上？咁你我唔識㗎，我玩嘢咯，係呢2啊嘛，不球嚟啱啊，跟住咧球嚟啊，跟住應該呢一度，一係4打都唔得嘅，打8個半球最好啦。都係拉一去打3嘅，佢老母就冇星期六打啦，平時講。呢個星期日翻工，星期六打。咩啊？我星期日翻工，星期六。如果星期六，佢係唔好同。星期日打我咯，我都有教。夠神嚟㗎！你得幾日工我嘢？點解知道咁樣？點啊死基佬 ！S.M. 冇完嘅啫。我見到紅啲就咁，即係呢時間我波啊頭。呢句翻成件事就出咗件事咁好。哦，你撳落去咧，佢就會顯㗎，佢會顯示頭邊啦。哎我100蚊，100蚊買俾你。咩唔係？邊個咧？又冇啦。等陣打過先啦。夠膽咪打我？嚟啊！嚟啊！都唔知話。誒，嚟打我。一定上去做好。一齊穿2條喺埋條。好，係啦。咁啊，你記住確保要擺啱位啊。係啦，你而家如果撳個 to touch 咧，咁就應該會有個 touch 啦。咁你撳一撳佢咧，佢就會有坐標啦。你可以拖佢嘅，記住。係啦，你可以試下先啊。咁啊拖佢啦，咁佢坐標就會不斷咁轉換㗎啦。OK， 係啦。咁呢啲類似咩咧？你當類似天文台嗰啲嘢啊，係幫我試嘅啫，記住 touch 啊，係啦呢樣嘢。咁純粹係即時喺個界面度轉換啦，係啦。咁其實就係用咗呢一個功能，就係叫做 set on touch listener， 係啦，有個叫 listener 啦，再加埋一個咧叫做 motion event 啊，係啦。如果你真係想做到咧，撳完之後咧，不斷咁樣去撳實咧，去轉換咧，我哋叫 motion event， 係啦 ，motion 咧就係個動作啊，係啦 ，event 就係嗰個事件啦，係啦。咁你當 on touch 咧，即係撳嗰陣時候咧，再拖拉咧，佢就會轉換㗎啦，跟住一 pair 嚟㗎 ，on touch motion event 啦，呢個動作 ，OK， 係啦。咁就嗱，你試完第一次咧，你記住 stop 咗佢啦，幫我。係啦。咁你記住，你小心啲，睇冇擺錯位啊。咁啊，呢個我哋記住係做緊第一個嘅，叫 touch activity 或者叫做 activity 底線 touch 啊。係啦，呢兩嚿嘢。係啦。就係講呢句嘢係嘛？好。得唔得？咁可以做下第2個功能嘅。你講正義我真係，你知咩 Golden Level？ 唔係你去 Google 揾啦 ，Golden 嘅 LED 對佢哋個金色嘅 Golden。
高能點串？GOLDEN 你覺得佢唔識串？圈啦，GOLDEN 咁樣，跟住一格一格，跟住 LAB。黃毛係咩嚟？喺圖片啊。我講俾佢用。喂，好輸咗我哋。佢哋咁解咧，啊，你冇等咗幾多？呢個好似你同啲29蚊有啊？好，咁我哋去下一個咯喎。咁咧，我哋就應該去第3頁第5個步驟。咁你可以打翻開筆記啦。咁咧，下一個咧，我用 multi-touch activity。咁咧，幫我做幾樣嘢。第一個嗱，你見到我啡色嗰啲俾咗你㗎，個界面俾翻個名佢先。咁你記住今次係撳呢一個 activity multi-touch。係啦，咁你咧就幫我撳個 split。OK，split 啊，又係個曲啊，嗱唔好搞亂咯喎。咁咧，然後咧，我哋俾翻個 ID 名佢先，個 ID 名就係呢個。嗱，你記住對英文啊 ，activity multi-touch， 我哋嘅 ID 名就係叫做 activity multi-touch。個界面上面咧，係啊，應該撳 enter。界面上面點樣咧？咁咧嗱，我又望下啦，呢度你複製佢得㗎啦，全部複製佢，成頁複製晒佢啊，啡色嗰度位置。係啦，慢慢來啊。咁我俾咗呢嚿嘢嚟㗎啦，已經。將第3頁複製佢。咁其實你可以自己話事嘅。係啦。咁啊，你會見到一個按鈕啦。嗱，複製啊，呢個位置。筆記呢個由 test view。咁有個 test view 啦，有個 image view 啦，有個 button 啦，係啦。咁但係當然啦，你話咦阿 Sir 個次序點解唔同嘅？係啦。咁你記緊啦，我就先啊，得唔得啊？好，咁你係咪好似我咁咧？而家好啊。你嚇 O 唔 OK 啊？做到呢個位啊？複製咧。呢個咧你可以自己去啱解嘅話，點解咧？呢個複製邊啲啊？咩色喺度啊？你自己玩啊！
呢個都呢應該嚟佢壓力唔使，我去。佢啲我知。喂，福仔喺邊啊？問你啊！好撚想知啊！而家呢段係嘛？都時間你老母閪嘅有啲台有啲唔得，你呢個佢你有冇咁啲我呢台啊陳力？咁佢手攤開監總員嗰個啦，係咯，可能佢監時。呢個應該識嘅，我哋陳德。呢個咩？呢兩個一齊攞啊！你呢個可能會擺頭，啲人都係先大個先啦。好，繼續啦，做下阿 Sir 先。係啦，好快嘅啫，全部複製嘅。做埋呢個 pick 個 back 啦，好冇？而家呢個逼咁大咋？係啦，做埋呢一 part 仔，呢 part 仔啊，係啦做咗幾耐？ 1分鐘。你睇下成結果，你睇下。啱啊，冇學冇用噶嘛。真係過分啊！真係。唔緊要，唔緊要。好，咁咧嗱，我哋嚟啦，咁啊應該咧去到第4頁啦。咁啊功能，咁啊我哋 multi touch 啦。咩叫 multi touch 啊？多功能。其實就可以2隻手指畫嘅，不過我哋而家咧做呢一個電腦版咧，你冇2隻手指喺度噶嘛，冇2個 mouse 嘅。你都未講完。係啦，所以冇計。多功能做網。哦 ，multi touch 啊。啱啦，冇錯 ，multi touch 係啦。咁我哋咧嗱，你去到第4頁啦，其實都係複製嘅啫。咁咧嗱，你記住 multi touch 咧個功能係幫你做遊戲多啦，遊戲比較居多嘅。你話如果做一啲叫做旅遊網站啦，或者做啲資訊網站，好少用 multi touch 嘅啫。係啦，咁所以隨你應用啦。同埋 multi touch 咧負荷比較多啲嘅，即係如果喺 Android 入邊。咁你記住啡色呢啲位置可以複製晒佢，係啦，都係俾你複製嘅啫。其實，咁你會見到我有整咗個multi touch 嘅功能啦，其實都係包埋喺個 motion event 度啦，叫 motion event 頭先個動作啦 ，touch 個位置啦。不過我哋仲有個叫 touch， 同埋咧就係會做一個叫做會話俾你聽個 finish 嘅，一陣間要係啦。咁你複製完之後咧，黐落去，咁啊將呢幾嚿嘢入邊，記住複製咧，而家就係喺呢個 multi touch activity dot java 呢個位置啊。然後點樣黐咧？嗱，你複製晒佢啦 ，OK， 啡色嗰啲位置啦。然後咧，將呢度成扎嘢咁樣唔要得噶啦。呢度啡色。全部係啦，複製，然後黐落去。嗱，記住啊，紅色係正常嘅，因為你又要 import 嘢嘅。再多一次呢度成句。邊度作呢啲開始？即係全部 import 㗎。係啊，冇錯。係咁，冇計啦，唔係啊？你作佢又要等下仆街。呢度 B 開始，係啊，冇錯。邊度裝嘢嘅？你又係呢台，我叫做考到你。但係爭呢個呢個咧，呢個咦？你又可以睇下你買嗰啲咁多，即係開鐵有邊個差咯？哦，仲有一嚿嘢嘅好似。你個威，即係話正式係好甜。哦，哇！上邊煙婆唔到喎，唔緊要，我話試一次先啦。你哋俾人踩咗喎，煙婆嗱，咁你煙婆翻啲嘢啦。
望下先，其實佢順住次序嘅。咁咧嗱，你而家正常咧 import 嘅話咧，你 import 完咧，剩翻呢幾嚿嘢啦，紅色咗嘅。係啦，唔係啊，仲有好多啊你仲有一嚿添啊，求下你，咁冇大字，係咧。你等一陣啊，我望下先。我明未？唔係，等我一陣，1分鐘。好 bad trip 喎！琴日做嗰陣時冇呢個情況。cancel 呢份咩？千祈唔係我搞嘅。係啦。IP touch。等陣先。我望下先啊。我仲有一嚿咧，咩 activity 嘅咩 touch 嘅。我望一次先。哦，嗱，係啦，你仲有一嚿嘢嘅，你可以整埋佢先。咁咧呢度咧，佢下面咧筆記嘅上面咧，佢話仲有一嚿嘢嘅。如果你唔想要個 bar 咧 touch title bar 咧，你就喺度加翻呢句嘢落去。係啦，個 action bar 如果唔要嘅話，咁啊加喺邊咧？加喺呢個位置 multi touch 下面呢個位置呢度。咁你可以加翻呢嚿嘢落去嘅。啊呢個當然啦，要加嘅。咁但係 touch me 係，等我一陣啊。好。我喺公司都咁唔安全嘅，呢個就唔安全講時間啊嘛，揾一次我係10點解？哦，數個依呢，我知點解啦。嗱，因為咧複製嗰陣時個格式問題啊。因為咧呢個 touch 咧其實係個注釋嚟嘅，得唔得？咁所以你咧咁樣嘅，你幫我褪一褪，咁樣啊，個 touch 係個注釋嚟嘅，即係上面個注釋嚟嘅，應該係咁樣嘅，全部都係咁樣 IMGB 字頭起嘅。的士係啦，你幫我改一改，格式問題嚟嘅啫。你可唔可以幫我改改啊？個啲啊，自己嚟啊，試下個 touch 係後面個注釋嚟嘅啦。Get location of touch 啊，即係我一撳佢就會轉個 location 㗎啦。係啦。係啊。嗱，試下喺後面㗎。揾俾你佢。嗱，記住呢個咧，我係喺度保留住。通常唔得嘅時候咧，問我改啦，做炒樓就係因為咧你咁標咗啦，呢個咧個 I D 名就正對翻呢個，呢個即係個統一。點整啊？你對翻樣咧？哇！先到。做得唔好。要對新聞定啊？點乜講啊？呢個係啦，你呢個咧？你開電視就呢啲咧，呢行個新嘅，都新㗎。你撳第一下啦，咩咧？佢係有出嚟。
時間跑到場，係啊，跟住咧，我之後係呢個第一樣咯，OK 嘅，當兵家就好喎。咩啊？等陣先。咁咧嗱，整多個啊！如果啲同學咧，你係上面呢個字咧，你係紅色咗嘅話咧 ，activity 底線 multi-touch 你紅色咗咧，記住係因為你個 XML 啊，你設計界面嗰度咧，你個 ID 名咧冇俾佢啊，係啦，咁所以你要自己改一改佢啊。上面呢個位，仲有頭先話咧，你仲有一句要加落去嘅，咁就係呢句，呢句你幫我加啊。咁啊喺第4頁筆記底下，係啦，呢句係咩嚟嘅咧？就係唔要個 action bar 加喺呢度，呢個喺個 set content view 下面幫我加呢一行，係一定要有啊呢個。哦，記住呢個就係個身份證，即係咩意思咧？即係我就記住喺度，因為你個設計界面冇身份證，你去係我要做一樣嘢。冇錯，可以。啊，我邊未啊，Sir？身份證嘅。我邊未啊？啊，我邊未啊？係啦，可以啦。咁如果嗱你整完之後咧，你可以試一次啦。咁如果唔係嘅話咧，就可以再摸索一下，好唔好？係啦，咁個結果係點樣咧？係啦，你一撳落去，咁你見到 multi-touch 啦，係啦，點樣試咧？嗱，我再講一次啊，嗱，你嗱陣間我會講一次啦，break 完之後，講咩啊？係啊，你要撳個 control 掣啊，就會咁樣噶啦。呢個 control 掣就 multi-touch，辛苦啊，好似係啦，好辛苦點解直接咁樣咯，multi-touch 到啊？係啊，得唔得？係啊，講咩啊？幾點翻？10分鐘啊？頭先啊，半個鐘，05分啦，15分鐘啦。有幾有完嘅啲堂？我好快啫。哦，呢堂仲有禮拜4。係啊，今堂好快啫。唔可以咁早嘅，搭9啦，差唔多嘅。係啦，咁我哋逼陣啦11:05分。唔係啊，仲有最後一排。係咪冇得 high 啲啊？冇，等我瞄先。
好，咁我哋又嚟翻嘞噃，好冇？死咧！等埋佢啊，等埋佢啊！咁要算定等埋佢咧？好人啊嘛，係咪？啊，我想問你啊，問大家，你哋識唔識得咧？一間公司叫商湯科技㗎？有冇聽過㗎？有冇聽過呢間嘢㗎？你哋？你而家唔係啊，睇你有冇興趣去啫嘛。唔係香港嘅，香港公司嚟嘅。唔係，係香港中文大學嘅一個教授創辦嘅。咁當然而家就全世界都有嘅，佢係做 AI 嘢嘅。冇咩？因為如果你有興趣咧，我可以安排呢啲俾你去參觀。可以，因為咧嗱諗住咧係你想就咁普通參觀啦，定係還是咧你當好似 workshop 咁啊，做3個鐘頭打 program， 唔係好簡單係啲 program， 又係複製貼上嘅啫。係，冇錯，係啦。邊度呢間嘢？喺香港科學園咯，好大棟嘅。科學園啊？係成棟都幾係。近上水喎 ，OK 喎，有得諗喎又。係啦，冇錯，可以。冇錯。係啊，幾時去啊？都幾大嘅，因為佢係唔係啊？如果係我睇安排下㗎，睇佢幾唔知係暑假應該冇嘅，好多中學去啊呢間嘢，因為佢而家呢個係其實做啲咩咧？佢乜都有做嘅，汽車嗰啲零件啦，跟住動畫生成嗰啲嘢啦，3D 圖生成啦，乜都有。如果而家去點啊？快同去。未咁快，要安排，睇有冇興趣。如果唔使等嘅興趣啊？唔係都唔會今個學期嘅，諗住如果係嘅話，可能係下年嘅第一個學期咯。即係9月啊？睇下可唔可以9月或者10月咯。好啊。但係9月仲有呢科咩？冇啦。你有下科啊嘛？你教咩？喺其他科度再抽咯。你教咩？係因為好難有得去嘅呢個，因為通常你知科技嘅嘢唔會公開㗎嘛。但係而家係近呢1-2年佢公開俾人參觀喎，但係要約嘅。好。咁啊嚟啦，我哋睇手先。我都有。好啦，冇係啊，我嚟啦，等你啊。嗱，咁我講住先啦，好快嘅啫，剩翻最後2頁嘅啫。咁我就係啦，咁你應該咧剩翻第3個按鈕功能嘅啫。咁我哋嗰個按鈕功能咧，咁啊叫做 To Gesture， 係啦。嗱，咁講之前咧，你記住頭先咧，如果你做咗嗰個 Multi Touch 嘅功能咧，你去 run 一次嘅時候咧，記緊咩叫 Multi Touch 啊？即係2隻手指啦，或者3隻手指撳啦。咁其實咧，你要去測試，當然會話阿 Sir 做唔到喎，我冇2隻手指喎，冇2個 mouse 喎。咁點搞咧？咁你只要撳個 Control 掣，佢會有條線出現咗嘅。係啦，咁就叫 Multi Touch。嗱，好戇居㗎，其實唔係好明顯嘅咋。係啦。哎呀，飛走咗。係啦。你見到我冇咁樣嘅？係要撳上個 Control 掣，係左下角 Control 掣。係啦，得唔得？佢當係你咁樣撳完一個再撳另一個，同步。咩啊？佢係咁嘅，佢要係好無聊㗎。佢呢個 task 嘅係啊。總之你撳完一個再撳另一個咯，即係另一個係嗱第一下咁樣啦，嗱咁樣啦，跟住佢咧其實好唔明顯嘅，係啊，因為你超級唔明顯，因為得一幅圖嘛，你正常應該2幅㗎嘛，你最好有2幅同時間移啦，其實最好係咁樣。佢呢個係有少少邏輯錯誤嘅，係啦，所以唔好理，我哋下次會再做嘅。你都係喺你
啱嘅。係呢個係正嘅。我就愛吃多少。我 I Q 會入行嘅呢個拉，可能咧我街嘅呢個功能都係，第一你都係你做拉咗可以，街嘅嚟講都係雙，點樣我哋拉咧有意思啊！我又但係你講呢啲咁嘅話，你有超熟，你拉。唔係喎，呢個唔啱你咧。因為我兩多次啦，全部係啱咪？對於係公務嘅水話啲嘅啱嘅。我有冇其他方法？我而家覺得同埋呢個我咪到啊！我做翻對 pair， 佢都係唔夠佢差成。我覺得好易為佢哋。點算咧？你開成陣間再嚟。三個先，重複啫。啲體力嗰出我睇下。OK 啊？咩嚟㗎？買嘢啊！買洗衣機，係咪洗衣機？咁大個桶，買啲陰 game 機啊！陰 game 機，好咁啊嗱嚟啦，咁啊嗱，如果有啲同學未跟到唔緊要啊，陣間有時間嘅，係啦，好，咁我哋就由呢一個下先啊，係啦，第5頁開始，係啦，咁我哋咧就會由呢個 gesture recognition 開始嘅，係啦，咁呢個做啲咩咧？咁啊頭先嗰個啦，我哋其實就係做一啲手勢識別嘅，但唔明顯㗎，記住呢個我哋為做而做嘅啫，有少少，係啦，咁咧你首先咧記住嗱，你當嘗試下。咁咧，我哋撳呢個 activity 底線 gesture， 咁啊撳翻個 split 呢個頭先你做咗出嚟嘅，你記住，如果你見唔到咧，碌碌向上向下，係啦，碌碌向上向下，係啦，唔係你唔好照直 copy 啊，係啦，因為有一 copy 有啲唔得 copy 嘅，咁咧。呢度首先記住，我哋要 copy 咧就係 copy 啡色嗰啲位置。第一個俾翻個名佢先啦，叫哎呀呢個我打錯嘢添，係我打錯嘢添，唔緊要。係啊，我琴日喺度做。咁咧你要整翻俾個名佢啦，叫 activity 底線 gesture， 打呢度呢個位啊。記住，而家我哋喺 activity 底線 gesture， 等我 high 過嚟先。呢個係啦，我而家喺呢個界面上面啦。呢度 activity 底線 gesture，OK， 俾翻個名佢，識別呢度，冇錯。係啦，冇錯，將個 main 咧轉咗做呢一個佢。要啊，喺呢個 copy 咋？呢度第5頁上面呢個位置，呢個字俾咗你㗎啦。係啦，你中意打落去都冇所謂啊。尼瓦斯啦，係啦，然後咧我哋就設計嘅界面咯。咁今次咧因為手勢識別啦，嗱，你就下面咧我俾咗你㗎啦，啡色。你照直 copy 得㗎啦，係啦，咁你又整翻好啲樣啦，係啊，
應該就係咁嘅啫，淨係一個英文字出現個 gesture 呢個動作。哦，係啊，你自己撳 enter 落去啦。係啊，因為我執翻好啲，執靚仔啲嘅啫。係啦，嗱紅咗係正常㗎，咁你等多一陣間啦，冇事嘅。OK， 呢個位啊，咁啊之後嗱，你仲有睇翻筆記啦，啡色嗰個位置啦。咁喺 Java 嗰度，咁我哋嚟啦。咁 Java 嘅功能咧，你見到勁多嘅，都係用 Motion E 嘅。咁你可以複製啡色嗰啲位置，咁你要分開2次複製嘅，好似係記得。但可唔可以一次過咧？係咪一次過可以嘅咧？得唔得㗎？咁咧黐喺邊度咧？啊，係咪可以嘅咧？得嘅，係啊，呢度黐喺邊度咧？你要咧將呢個括弧咧都冇埋佢，由呢個括弧開始，成個邊度？睇得唔得先？再嚟多次啊！呢度你由呢度開始複製，唔係喎，其實你複製晒佢都得㗎喎。你複製晒佢啦，簡單啲啦，俾你哋複製晒佢啦，全部。唔知啊，我未試過。係格式應該有問題嘅會。係啦，跟住呢度咧，成句咧你就踩佢，冇計啊，有子彈嘅。哇，好難講。係啦，成句踩咗佢，擺落去。踩到邊啊？哇！啲格式錯晒喎，呢度試下咯。係啊，唔緊要啦，執下啲格式。Java， 你冇逢見到呢個字啊 ？Java 咧，係啦，由 public 係最底，唔係，選擇晒佢，由踩咗佢啊！係，咁樣嘅，未得嘅，要執嘅，因為一啲格式問題啊。嗱，記住你要識得執格式啦。首先個格式咧，最頂通常我哋就一行嘅，咁你 import 啲嘢落去啦，係啦 ，import 啦，佢會自己彈出嚟㗎啦 ，import motion event import， 咁咧 toast 啊，係啦，咁應該得㗎啦喎。點執格式啊？冇㗎嗱，我都冇執格式住嘅嗱。純粹你黐落去嗰下啦，咁黐落去啦，係咪？跟住咧，你呢度全部 import 晒入去。咁呢個咧，通常我哋 import 文咧就一行嘅，係啦。跟住就全部 import 晒佢啦。咁你話，咦點樣執格式咧？記住啊，咁啊之前成日都話 public class 係咩啊？公開課堂啊嘛，咁係一嚿咁嘅嘢嚟嘅。所以通常咧，我哋會係一嚿就為之一個括弧一嚿啦。我哋就唔會黐埋晒一齊嘅，每段曲唔會每一行都用晒佢嘅。咁你分翻佢啦，通常我哋會咁樣做嘅，一個括弧咁樣用嘅，唔執都冇所謂嘅。咁係純粹如果你執嘅原因係可能有人接手你嘅嘢咧，就會睇得舒服啲。即係我啊，係啊，即係純粹係我睇得舒服啲啫。搞唔掂，你搞唔掂，搞名得唔得？咁你可以咁我唔俾呢個嚟講，係啦。你係咪有出去都係強監啊？邊個資金？咦係喎，謝子康，你有冇睇你嘅成績表啊？你要咁樣，你開個 VTC Apps 出嚟睇下，睇下你嘅成績表咯。係啊，唔得啊，兩皮啊！係啦，開心。
咩啊？你得俾做咩啊？你有冇肥到啊？唔知啊。我成教下名先唔得。可以，等我一陣啊！我爭呢嚿嘢咧，下咗啊！得啦，咁你睇下得唔得啊？咁咧我就應該搞掂咗啦。哇！咁咪漏咗佢。哇！一百係幾啱嗰種。都到这里了，你还在这喝水？我黃健人工智能 AI 成日肥我，仆街！屌我！點解嘅？係我話到你啦 ，AI 成日肥我，屌佢！你睇下，一睇啊，單咯。我幫你開3年。我點知你頭先淨係你冇臭批？有冇死咗未啊？屌！我想知啊！幫我冇辦咩錯啫？其實我嘅電話冇你事嘅。你諗下，咩啫嘛？好，你諗下你。新聞報都係電話冇事啊。你單翻翻嚟，我先翻，你等開，你等開。我啊，佢姓蘇喎，佢報警，佢報警，佢好係啊，攬嘢先，推唔上去啦。我表哥真係你都係啊，而家我用翻我係 OK 嘅，呢個第一個行為啊，好，係啦，好睇呢個報嗱，咁基本上咧，嗱你如果你温一次咧，你就會見到個 gesture 咧，佢會自己係咁轉嘅，係啦。嗱當然啦，佢而家唔係顯㗎，因為你有啲 data 喺度嘅。跟住再次嘅特性。係啦，咁我哋用個手，我哋用個撳掣嚟去當你個手勢嘅，個撳啊，係啦，即係撳得有幾快嘅，係啦，佢會有啲 data 出現嘅其實。咁當然呢個係試嘅啫，都係啊，正常應該係背後㗎，就唔會顯示到咁樣出嚟嘅，純粹俾你睇下。咁你記住係啦，嗱呢三個 task 咧，純粹體驗下啫，係啦，因為唔係好明顯嘅其實啲嘢。咁你最少咧記住啊係啦，記住做啊15% 嘅，雖然可以翻屋企做都得嘅，冇所謂嘅，係啦，咁啊。佢識嘅啦，佢識嘅，佢有睇嘅。不過記住，今堂咧早段好多粗口，係，我會 show 出嚟噶嘛，係啊。教你 B， 即係話問 X 你老母定 B 你老母咁得啦，係咪先？好唔難聲，係啊。咁你記住嗱個效果咧，你見到最尾咧，我俾咗你嘅呢度。正常嚟睇咧，撳個 touch 咧，佢就會你一撳落去就會顯示嗰個坐標啦，即係你個滑鼠喺邊個位置啦。
例如喺度啦，嗱我再試多一次啦。其實好快嘅啫，要做。他就做晒啦。係啊，嗱你撳個 touch 啦，佢有個 touch 個字喺度嘅，你一撳落去咧，佢就會顯示坐標啦。你可以拉佢都得嘅，佢個坐標就會移動㗎啦。係啦，你可以拉出去都得嘅，冇所謂嘅其實。拉去右手邊啦，拉出去都得嘅。咁呢個係純粹試嘅啫。除此就 multi touch 啦 ，multi touch 咧嗱唔合邏輯㗎，你要撳個 control 掣，佢會條線喺度嘅。純粹咁嘅 multi touch。正常最好咧應該有兩幅圖喺度嘅，一個就細圓形，一個係大圓形嘅，即係大波細波咁嘅效果啊。佢就唔係好，佢就咁樣細啦，細係一個啦。multi touch 就變大咗嘅，突然間佢又係，佢係模仿住細波就係第一個 touch， 大波就係第二個 touch 咁嘅意思嘅啫。需要寫個2字嘅，咁你 back home 都要得啦。跟住 to gesture 就頭先啦。撳落去嗰個反應啦，係啦，佢會有個 data 出現嘅之後，係啦，咁啊記住呢份嘢咧，記住要做好佢啊。點解咧？計15% 嘅，係啦，咁你要改顏色啦，每個界面唔同顏色啦，即係每個頁面唔同顏色啦。你做啲是但得㗎啦，你中意藍色、黃色、白色乜都好啦。除此之外，你想攞完整啲咧，就俾埋個logo 落去，係啦，個 logo 咧喺呢度，咁就 drawable 呢個位置啦，或者好似之前咁樣做嘅，我哋就做 new， 然後咧就係一個叫做 vector asset， 係啦，咁呢個可以自己整一個自己中意嘅啦，冇所謂嘅，係啦，總之你有改就得㗎啦 ，OK。係啦，你有改就 O K 嘅啦。係啦，你喜歡係啦，你中意改埋咧 image asset 啊，應該係唔係 vector asset，image asset 先係改 icon new， 然後 image asset 之後你又喺度改啦，得唔得？因為呢個先係 icon 位置嚟嘅。咁你就自己改啦，譬如改做是但啦。咁啊，譬如我 bar two 啦，叫改做呢個啦，跟住改做紅色啦。你要試嘅時候咧，個 icon 咧好簡單嘅啫，你撳一撳個 play 掣 run 掣，然之後你部電話咧應該會變咗做呢個 icon 嘅，同埋或者你退出呢部電話嘅時候咧，你個 icon 咧都喺度噶啦，呢個位置就係咁啦。你改到任何一個得㗎啦，咁你就攞滿分㗎啦，得唔得？你唔改就爭啲啲啦。點搞啊？冇咗啲啱㗎，通常都係我講完之後要重複多次。個名啊？係啊，正常嘅，人肉錄音機嘛，我通常都係咁啊。係啦，呢個記住嗱，再嚟一次 new， 有啦。係啦，呢個 image asset， 有啦。係啦，咁跟住你就自己揾幅圖改啦。使唔使改名啊？呢個名你中意啦，唔好改啦，唔使改啦。呢個圖冇嘅，我呢個。你有？真係冇。冇啊？冇啊？知啊你？唔係啊，有啊 ，clip art， 識唔識 clip art 呢個英文啊？你叫我撳咗呢個 clip art， 呢個啊 clip art。有啦。咁你又改，你叫嗰個圖案啦，係啦，冇錯。係揾一個得㗎。係求其揾一個啦。係啊，或者有啲同學你中意，你識嘅話咧，之前改過啦，你可以上網下載幅圖抌落去都得嘅。係啊，隨便啊呢個。咁啊求其改一個咁就得㗎啦。咁啊冇啦，就係咁多啫。咁你就儲存，記住係啦。你就撳 file 嗱，記住啦，你要確保3個都用到啦。然後 export 咁啊，然後咧 ship to file 咁就得㗎啦，唔使做 SDK 啊，記住。ship to file 邊度？呢度 ship to file。就係跟住。上邊喺邊個 background？ 佢 desktop 啊。邊度？呢個。第二個係嘅。唔該你。咁多堂啦，就拜拜。
多，真係啊！誒入唔到住啊？咩啊？我得㗎。冇，你冇走啊！見你爆咗啊！好。哦，即係唔夠啦。哦，又唔係啊，繼續嗰個咁即係點夠啊？誒，我出年再見喎。冇啦。係啦，嗱，記住嗱，你攝咗佢啦，咁啊，然後就桌面啦、desktop 啦，咁啊 OK 啦，咁就得㗎啦。OK，你 run 到就得㗎啦，嗰3個功能。你試晒呢3個啊？你快啲試啊！係啦。